歡樂滿東華大 show， 克勤同埋譚校長都係表演嘉賓。東華係馬拉松嘅慈善大 show， 樂壇嘅艱辛道路亦都係一段馬拉松長跑。除咗今年，其實一直以嚟，究竟佢係用其他方面嘅發展嚟到遮掩喺樂壇上嘅失意，定係有如外間嘅傳聞咁樣，藉此爭取男歌星獎嘅回報呢？但係對一個歌星嚟講，主持勁歌金曲，幫其他歌星打歌，而自己一首歌都冇嘅辛酸，佢係點樣吞咗落去嘅呢？其實有樣嘢我都想問你好耐，佢點解嗱我同你係非親非故啊？咁都係似你啫，即係做咩解救會即係由最初你點樣似我？即係譬如最初唱歌嘅聲啊嘛，即係點解會即係咁錫我咧？因為我話俾大家都唔知，因為克勤咧係我生嘅，得唔得啊？佢咁準，我想講樣咩？我真係欣賞你，我真係欣賞。當年我係欣賞克勤，我所以先講咁嘅説話。我話佢係我接班人。但係估唔到竟然害咗佢，害到今時今日，害到佢無形嘅壓力孭住一背隻龜咁樣上山，咁辛苦嘅抱住，飲杯啊！唔怕嘅，未知嘅。就算我盼望，我相戀多一趟，但是然而深知這是渺茫。喂，你係咪諗住就唱翻呢啲先？到時願永遠，到時咪唱呢啲先。但係個歌名係咪咁樣先？演唱會入邊，我其實覺得咧，其實呢啲歌咧就係佢哋會 expect 咯，啲觀眾會 expect，中意呢啲歌。即係點都要有嘅，但係睇下邊一 part 出啦。唔係嗰個比例有幾多先？呢啲歌係啊，金曲梗係最多，梗係啦。但係我哋啲位可以調亂唱咯。係啦，我就係覺得應該，因為大家睇過你睇過我啊。如果調轉唱，或者有啲係譬如你唱 A1，我唱 A2，跟住 call 一齊，咁就佢都覺得啱，係咪啊？叫咩名話？妹妹係咪啱啊？會唔會啱啊？啱晒佢話掂啊！佢係好有信心對我哋演唱會。我自己攞獎都冇咁緊張，我當年心裏面梗係想阿克勤攞啦，因為我覺得其實當年我講過一句咁嘅説話，話佢係我接班人咧，我心裏面內疚咗好多年。所以越嚟越近嘅日子咧，我連續幾晚都失眠，因為得唔知講乜嘢，失又唔知用咩説話嚟講。睇下仲有幾分鐘我要行出去啦，我而家心仲咁跳，好刺激嘅。你嘅貝樂啊！競爭又再嚟過啊！喂，飲咗幾杯啦？而家好似講真嘢啊！講真嘢啊！佢飲咗幾杯嚟㗎？你嗰個小姐唔係咁嘅樣喎。我都唔明點解會你攞獎我就緊張㗎。你唔好咁嘅樣啦！你咁嘅樣我又想喊。係，不過真係嘅，我寫真係嗱，我講咩咧？我心裏面咧唔覺意咁樣咧，都介意咗十幾年，因為我講咗呢句説話就係我接班人俾佢，我諗無形中俾咗呢一種壓力。都話鞭策嚟，都係鞭策嚟嘅。我又唔覺得係一個大到承受唔到嘅包袱。係啊，咁你真係要咁，但係即係有料先得嘅。但係都好坦白講，即係當有一個人話俾你聽，佢睇好你，但係又好多年都好似交唔到一啲好理想嘅成績出嚟嘅時候，都會有少少。咁所以頭先我喺台上面講。